好啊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啱啱有少少嘢而重新嚟過嘅。我哋有少少二，係我哋而家開始咧，你見到我哋身後嗰啲 McLaren 啦，係咪？其實我哋嗰啲 McLaren 都比較貴嘅，睇你買唔買到啫。之後分別你講下啲車嘅價錢。有架車我覺得好貴嘅。你講下啲車。我呢個就係520K。我呢架係245K，我呢架90K。係啦，我哋開始介紹。我哋開始介紹入面嘅。介紹自己先。介紹咗啦，啱啱玩嘅。係喎，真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文仔希啊 ，Hello。我仲有個 friend 出嚟同我介紹啊。我係文仔希嘅同事，不過我係副老闆。你講埋你咩名？我今日攞。Hello， 我係喺呢度嘅員工嚟，我係文仔希嘅同事嚟嘅，明明。OK，我哋今日咧會講一講入面嘅。喺入面。我哋講一講警察局嘅一個內容。冇錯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嚟先。首先你哋望到有個 receptionist room， 即係呢啲申請房咧，當好似類似嗰啲。跟住有 jail 啦，肯定有噶啦呢啲，係特別俾呢啲曳人先可以入去嗰啲。唔講緊呢啲啫。跟住我哋有個調查室啦，呢度就係調查室啦。你過嚟睇下入邊。嗱，我哋睇入面嘅構造先，其實都係偏暗嘅，冇錯，呢個係偏暗嘅，因為都要一對隔離房都係一樣嘅，望一望嘅啫。觀學室你當好似。Meeting room， 呢個就係觀學室同嗰啲壞人講嘢嘅地方。呢度。跟住我哋而家呢個我哋啱啱介紹咗噶啦，未介紹。係啊，入面嘅結構都幾唔錯嘅，有白板啦，有呢啲置物架啦，有斟水機啦，呢個正常有嘅，有書本同埋文具啦，有凳啦，有電腦啦，唔講咁多住啦。好，我哋而家講二樓嘅嘢先。二樓。好。好，有整好。首先我哋嚟到同事們嘅一啲工作地方啦，跟住有老闆同埋副老闆嘅一個辦公室，係分別有嘅。跟住我哋仲有個 meeting room， 即係當嗰啲會議室，係冇會議室。呢度俾你哋望一望啦，會議室都算幾好噶啦，呢度都算大噶啦。好，唔好講咁多嘢啦，開始。開人工。開始 role play。咩 role play 啊 ？role play 咪即係嗰啲角色扮演。係。咩啊？文仔希。文仔希。好，繼續。麻煩同事喺俾人嘈先。副老闆過嚟唔該。副老闆過嚟啊！聽緊樓下有火燭喎。我哋而家要派車快啲出去咯。明明救護車唔該。Go。之後我跟車。我唔係跟車。要跟車噶？跟車就係純粹。我買嘢。咁貴，要買嘢食先啦。呢單又好似搞好耐喎，好似上次嗰單。我唔係買咁耐嘅，買幾耐？最前嘅係俾老闆拍嘅吓，唔該，老闆副老闆嘅。係啦，我哋而家俾你睇下我哋嘅員工嘅一個實時畫面啦，好冇？我哋而家俾你哋望一望。我而家過緊嚟。OK， 你過咗去先啦，我而家揸車過嚟嗰度。我哋跟翻我哋嘅編號嚟嗌啦，好冇？跟你生日日期嚟嗌。
例如張朗4月24號啦，即係0424，以類推啫。OK， 你都知道噶啦，應該。排最前嘅張朗，你排中間。係啊，我就係搵唔到個位置。啵啵啵，我冇杯。啵啵啵，留翻中間個位俾你先咯。我哋而家係，我哋呢個係老闆嘅實時畫面嚟嘅。員工實時畫面呢，暫時未拍到，我哋會之後睇下會唔會拍，會拍嘅，我哋一定會拍嘅。OK， 我而家過緊嚟啊！但我哋有一個人過緊嚟噶啦，等陣啦，揸緊隻升機嘅，即係有個 friend 啦，唔係即係副老闆啦吓。我係副老闆揸緊直升機，喺中間啦。你叫點睇？哇！副老闆有好多錢啊！嗱，我俾你睇一睇副老闆幾多錢啦喎。副老闆總共有522.4K，你睇多次468，因為呢度顯示錯咗，你唔使驚啊。佢顯示錯啫，唔係我錯。佢真係468K，冇錯，而家係啱噶啦。好難對啊呢個故事。你擺低佢得啦，你求其掉落嚟咪得咯。點解陣間再 spawn 我都得噶嘛？好。呢個係所以私人 server 嚟嘅，得我哋3個嘅啫，所以你見唔到其他人就係呢個原因。係咯。同埋呢個係我副老闆嘅一個私人 server。點解老闆冇得揀呢？因為我哋都唔知點講啦吓。對唔住啊，我揸翻我普通車先，我揸翻警察車入該。冇事啦，因為都係警察車。懷疑。張唔係我排最前嘅咩？咩排最前？有騰下俾你啊，張啊！騰下俾你。我賠錢下，對唔住。我哋老闆係屬於跟車嘅啫，屬於副老闆都係跟車嘅。你得如果點做嘅啦？聽日就知。之後我哋翻去會開會噶。吓？我哋翻到去會開會噶。睇睇。OK。我哋休息時間。我哋都要開埋會就休息噶啦。OK。好啦，做完啦，可以翻去啦。喺邊個間屋 ？OK。我哋去警察局開會。副老闆超級無敵有好多錢，因為佢架車可以咁樣。OK。我哋而家搞完呢最大單嘅嘢啦，我哋而家翻去會準備一個開會嘅。冇錯，我哋會喺嗱呢個就係我哋嘅真實時間啦 ，sorry， 呢個係香港時間，唔係一啲外國時間嚟嘅，喺我哋香港時間嘅1點半會開會嘅，晏晝1點半。而家要開會1點21，而家1點21。即係當休息啦，1點21。咁幾時開會？1點半。我而家開會。我講咗時間噶啦，1點半。OK。1點5分到門口都得嘅。我哋而家做嘢先。做嘢先。老闆，我喺呢度坐一陣啦，得唔得？咩啊？我喺呢度坐一陣。得，冇問題。
行翻嚟啊 OK，你喺我度坐一陣間，準備開會。呢度咁好多位啊，呢隨便坐啊。坐呢度，坐呢度，坐隔籬啊。我哋陣間開會嘅會議室。我嗰度有3個位置，加埋我嗰個就4個。我呢個都係4個啊。要問聲啊！我要問隻聲。問隻聲玩唔玩噶而家？我唔玩嘅。點解嘅？有我阿媽喺度就唔會嘅。OK。個手咧會唔會咁咧？我就唔知啦。應該唔會個手都咁樣嘅，正常啊。我哋傾定開會嘅嘢先啦，我哋準備開會啲嘢先。你翻你個入去，我陣間坐最中間喎。你坐隔籬啱唔啱？呢度。你坐隔籬。咪我哋未開會住啊！我哋坐喺度一陣間，我哋準備嘅啫。我呢度。我哋呢個係陣間開會嘅講啦。好，我哋準備開會啦。OK， 即係你覺得咧？呢排啲火災係咪好多咧？我都唔覺得嘅，我都唔會。佢話咧成日咧呢度附近成日都有火燭喎。我都見到嘅，不過每一日都會開火燭，但係啲消防車又唔夠，都唔得。係啊，因為消防車都唔夠，所以可能要派架救護車過去啊。如果有人夠錢買消防車，就買消防車。OK。應該要3架消防車先得嘅，我想講。係啊，好似上次11月嗰單嘢咧，我驚再次發現啊，又再次出現呢個問題。所以我哋要實施一個行動啦，就係買消防車。邊個？即係你都差唔多買到啦。係。如果你儲到8K，你買一架。我買，我唔想嘥錢。你嗰得2倍噶嗬？我都得2倍啊。你得？我又要嘥好多錢啊！我買啦。救人仲好過自己車啊！我架車去入油先，有冇人架車要入油？我幫埋。冇啊！我架車滿呼啊，都係之後都係。話揸咗咁耐都滿呼，我入油。你揸咁耐都。妹妹，你同我一齊去啊！你唔使揸車坐我架車度。OK。我哋陣間快啲啦，陣間5分鐘就要開會啦。跳落去啊，姐姐。我唔跳落去都得。坐邊架車啊？我定你啊？你想咧？你嗰架啊嘛，就坐。你揸我架車啊？其實。差唔多天落緊雨啊！落緊雨啊？你嗰度唔係？我嗰度唔係喎。我淨係見多雲啫喎。我多雲應該都好似正常，其實多雲同落雨其實都差唔多喎，我覺得。你嗰度係咪天光啊？係咪天光？都係多雲咯，又唔算落雨嘅。唔係，係咪天光先？係天光，但係雲你啫嘛，多雲啫嘛。你撳咗 cloudy 啊？我定我撳咗 cloudy 啊？望望。冇啊。Clear sky 啊！我撳咗 clear sky。我架車棘住咗。我嚟。過返嚟啊！攞咗呢個測試啫，因為好耐未揸過。夠啦！就係27分啦，快啲啊！我都已經入完，同埋買完嘢。將你而家唔揸翻嚟嗰架車？唔係，有嗰架車壞咗，所以我就揸呢架車。我不如叫文姐送一架車俾你。唔使。入唔入到啊？入唔到啊！我叫明明褪車。係我入到，唔使，我入到。不過有少少棘住咗啫嘛。唔該。等排翻我啲先。
好，你哋都差唔多噶啦，你哋入咗嚟 meeting room 先啦，你哋入咗嚟。慢慢行的。我開咗冷氣俾你哋噶啦，好冇？而家哇，涼爽啊！我啲風吹晒出嚟，冷風都。而家冬天喎。有咁凍咩？打大冷震。冇所謂嘅。好，我哋準備開始嘅啦。我哋今日會講咩啊？有冇嗰啲我講關於火燭嗰啲嘢啦，你真係想講？係啊，啱啱先講完。我見最近都好多人偷錢。偷錢？係好多人偷錢。邊度偷啊？喺邊度偷？大部分都係銀行啦、屋企嗰啲之類。我哋唔係今日定聽日啊？今日或者後日。咩聽日啊？聽日有咩問題啫？冇聽日啊？聽日有人偷錢？琴日啊？有人打人。銀行喺邊啊？咁而家係喎，我喺邊啊？銀行呢？唔係啊，雜貨鋪嘅嘢，都係加油站嗰啲鋪。咁你有冇發現啦？你啱啱加油嗰陣。咁我哋傾下呢個話題咯，陣間。好。等多陣。我哋而家去休息，去邊個間屋休息？夠鐘啦都，差唔多。都冇。你做咩啊？出嚟啊！我攞水咯。你快啲啊！閂埋門啦，去準備啦。夠鐘。好啦，開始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講關於偷錢嗰啲問題啦。琴日咧，因為人都偷到好多錢啊，掛幾多？係都係嘅。你掛幾多錢偷到？5萬。唔止，係偷到你個數目嘅係你嘅全部錢嚟嘅，偷咗，真係。哦，573K。係好多。我覺得我哋開始要追蹤呢件事。573K 同埋573K 同埋573K 同埋3000。 3070。300係嘛？300應該300。唔緊要，呢啲遲啲會學噶。我已經學緊啦。你遲啲去到4、5年級應該都會學呢啲嘅。我學咗啦。好，我哋你都見得偷到好多錢嘅。係。仲有佢偷得仲多，1 million 啊。1 million 係啊。咁我諗而家啲人點搞噶喎？我哋要多啲保安喺附近巡查。特別係 Brevin 啊 ，Brevin 係最多人偷錢噶。去 Brevin 記得要多啲保安，得唔得 ？Nope， 唔使保安。同埋 Rifles 係勁多人偷錢。我想講咧 ，Brevin 仲多嘅，無限多到你死嘅。等一陣啊，我唔知我去咗邊。去咗邊啊？我唔知。好，我哋暫時會提一提呢個會議嘅。唔係，我已經到咗，我到翻。到咗就翻嚟先。我玩 teleport 唔知去咗邊。好，我哋繼續講啦。我覺得呢排啲騙案都比較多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都收到好多報警嗰啲求助啊。你都收到啊？我收唔到。我有時收到啊 ，WhatsApp 啊，
其實嗰啲唔係 WhatsApp 官，你有 WhatsApp 唔係官方嚟嘅喎。假㗎官方，係啊，官方假㗎。係啊。咁你做咩同佢講啊？假。我見呢排都好多呢啲騙案，我覺得要開始就執電腦入面嗰啲嘢啦。 No。唔同你玩 rifle。我唔同你玩巴士機啊。好，我哋未。係我俾你玩巴士機，你會唔會俾我玩 rifle？會2打2得唔得？幾多鋪？陣間嚟2打2啊！你兩個冇傾呢個住啊？可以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頻道就去到咁多先啦。我哋同大家講拜拜啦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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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個，俾多謝啦。